點解我哋次次都咁巧嚟到都係冇開門嘅咧？唉，你睇下，全部關門啊！你啲雞檔又撞正休息日，我哋係進入呢個區域。咦，今日好似冇咁墟冚喎，平時就好多車多人多嘅。因為咧，佢好滿意呢一道菜，而且咧佢有好處係，就算你今日食完個打包翻嚟咧，繼續食都仲好味，份量又夠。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星期六又到我同個老婆買餸嘅好日子啦。但係我掛住 set 機，唔知佢去咗邊添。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咧，芳村中市市場，咁咧就有幾樣嘢要買嘅。蔬菜未必會買好多，雞蛋、雞同埋粽都要買。嗱，一嚟到啊呢度啊，見到啊9幾2個半嚇，未摘嘅2個半銀紙，枸杞清乾明目，好啊嚇，2個半啫喎。喂，嗱呢啲咧就摘好嘅就5蚊，濾水節瓜2個半。個本地絲瓜3個半啊，絲瓜開始見到啦，啱啱開始上市就貴啲嚇，後邊係通菜4個半。我哋又嚟呢個地方買蔬菜啦，咁啊係因為嗰度火燭，所以咧就未開翻嘅。呢度咧就繼續係做住臨時擺賣點先。尋日啲馬蹄平啊？哦，老婆講嘅係咧話，琴晚我哋買嗰啲馬蹄平啊，只要2蚊，呢度都要3蚊。3蚊白菜，煲湯啊、剩啊嗰啲都好食嘅。最好嘅嘢你就係呢個啦，係嘛？咁粗嘅，係你咁大嗰啲3蚊雞，啱好，咁大抽喎，啱，啱好啊！係咩買咧？咁快我哋又買咗蔬菜啦，對面咧又見到啊寧夏菜心，寧夏菜心啊貴嘅，7個半銀紙。咁啊再嚟啊節瓜越嚟越多啦，越嚟越多咧價錢就會越嚟越平噶啦，2蚊我都見到啦啊！嗱，有一道名菜啊嚇，就係呢個節瓜煲鹹蛋湯，熱天咧必備嘅。不過咧，我哋發現一個壞消息就係雞檔又冇開。點解我哋次次都咁巧嚟到都係冇開門嘅咧？唉，你睇下，全部關門啊！你啲雞檔又撞正休息日，休市3日。先有，我聽日先有啊！呢度有張紙寫。哦，嗱，我哋問賣肉呢個哥哥話3月16日，哎呀〜統一要求啊！咁我買豬肉好唔好啊？豬骨佢中意買豬骨嘅。嗱呢邊啊雪藏雞就同鮮雞係唔同嘅嚇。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咧？中市市場呢度啲燈咧就冇咁離譜嘅。咁啊如果翻去西朗咧，佢啲燈咧就誇張啲嘅。豬骨係嘛？豬骨啦，就嗰嚿。哦，15蚊一斤。係。哦。23蚊咁大嚿，斬埋都食。煲紅蘿蔔、馬蹄咁嘅嘢，煲咗佢。嗱，老細，啱好23蚊一嚿豬骨。我囉嗦又再講啦嚇。通常啲涼涼爽爽嘅天氣都得嘅，如果去到夏天就唔會買嘅。咁啊呢邊又繼續斬緊雪藏嚇，雪藏雞翼。啱先咧，我老婆仲喺度講緊啊，呻緊啊雞檔冇開，隔離啊紅色衫嗰阿姨喺度笑我哋啊，因為佢哋係成日嚟呢度買，街坊梗係知啦嚇。休市3日我哋唔知嘅，我哋都係隔個星期嚟中市啊，通常都係咁噶啦嚇。下星期又翻去西朗噶啦。接落嚟就去買雞蛋、水產，我哋好少會喺中市呢度買嘅。種類不太多，價錢又唔算話好平，買咗又唔似得話好似喺西朗咁可以即刻攞去加工啊，咁啊所以咧就比較少啊，但係都係要睇價錢。穿過呢個水產檔之後咧，我哋就嚟到魚滑啦，次次都係買嘅啦嚇，必然係咁嘅啦。愛涌魚滑15蚊，咁啊15蚊又係1斤，啱好噶啦。有葱冇葱同價。嚟市場買餸咧就有呢個好處啊！呢度咧係仲有花賣嘅嚇，咁有揸車嚟咧，如果真係有心頭好咧，真係會買。好耐之前我同個老婆嚟過啦。哦，人參果俾佢發現咗。心係心臟嘅心。哦，人參果。呢個你知唔知咩花？呢個仲有咩花？呢個我梗係唔知咩花啦。嗰個沖水嗰個叫咩啊？百香果。哦，講到一半俾佢打斷咗。之前咧，我哋都嚟過呢度買餸啊。啱先我哋揸車過嚟路上仲講緊，我哋係好中意嚟呢度買餸，就算唔拍嘢都係會嚟呢度買餸嘅，因為真係平啊。咁咧慳翻唔少啊，拉住隻車仔坐地鐵走嗰種咁啊，好攞命啊！我而家有車嚟到咧，就可以有時候，即係如果你真係睇啱盆花咧，你係可以買嘅咯。23蚊啊，去到龍津路市場
係都係廿幾，呢度係15。咁啊，再嚟啦，前邊呢個包餃子檔咧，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其實咧喺廣州咁多間裏邊咧，即係口味各有不同啦。其實我最中意呢度嘅味道。咁我哋先嚟買啲雞蛋先，屋企啲雞蛋食晒啦，有揸車就可以買雞蛋，一板板喎，22蚊一板，大家係咪好少見我哋買雞蛋咧？難啊！叫一就呢版啊，係嘛？22蚊一板，呢就係好難攞啊！係啊係。包住嘅啫。咁啊，阿靚仔就喺嗰個箱度邊攞出嚟咧，咁就冇裂㗎啦嚇。細個我哋買雞蛋咧，仲會有個儀器擺喺度，咁然之後咧就俾你喺度照嗰個雞蛋嘅，依家就唔使㗎啦。嗱，我哋又買咗一輪嘢啦，咁咧就先擺翻上架車度，因為後邊咧我哋仲會有幾樣嘢買嘅，即係粽啊好重㗎嘛，咁啊可能做到後邊再買啲水果，甚至乎咧唔知會唔會係紅記嗰度買啲包啊，咁啊所以咧先擺翻上去先。買完一輪，我哋又擺翻低啲嘢先啦呢個可能要放喺前邊。嚇。乜嘢啊？咁至於蔬菜咧，就唔使等落去保溫箱嘅，即係啷啷咁樣上定點好啊？就放入去啊？你話事啦，唔使啦。唔使啦，就咁得啦嚇。嗱，啲嘢擺好咗啦，我哋接落嚟再買過。買咗嗱，我哋中意咧嚟中市市場咧，又係中意買佢哋啲包。西朗就真係買唔到嘅。咁屋企琴晚仲有嗰啲都未食晒，咁啊冇理由而家又買包啊，係嘛？咁我哋可能行去中市後邊嗰度行下先，行完翻出嚟再買粽，因為粽咁重咧，攞住好攞命嘅。咁啊再嚟，我哋喺度發現紅記係嘛？應該係紅記啦，係嘛？啊！佢以前舊檔嗰度，我哋去買包，因為以前咧佢哋喺室內裏邊嘅，咁後尾個火燭啊，翻嚟舊鋪呢度嘅啫。紅記啊，有開檔，就係呢度啦嚇。饅頭仔5蚊雞係嘛？5蚊一包有呢啲好啊，個女又中意食，我又中意食。刀切饅頭，蘿蔔糕6蚊斤。咩啊？饅頭仔好啊！2包啦，係啊。有糕有包有糯米雞。咁啊，跟住咧老細喺度坐陣，今日咁咧嗰啲特價咧就平啲嘅，呢度咧大多數7蚊8蚊到啦，嗰啲糕，咁啊嗰度係包，呢度咧就係糕，仲有荷花卷啊！嗱，老細8個半，8個半啊！咁咧喺準備離去嘅時候咧，我哋又發現呢個雜糧糕啊11蚊雜糧糕，呢啲對身體好啊！食咗有嗰啲豆咧粗糧。係，唔係好甜㗎。甜咪啱嚟㗎，唔使太甜。老細，好嘅11蚊，放埋你呢度得。放埋得啦，係啦。睇夠唔夠你？唔夠你要俾多袋。可以啦。係，以前都仲有啊，而家少咗啦，又或者而家差唔多收市價啦。佢哋有啲包咧係自己蒸啊喺裏邊，咁啊有啲啊梗係攞貨㗎啦，好似包裝好嘅梗係攞貨㗎啦。咁啊好難得遇到啊老細今日在陣啊嚇，同埋仲有咧。有件事情係咁嘅，即係其實大家都唔係好介意嘅啦。以前咧係嘛，係喎仲熱嘅喎。以前咧我哋係唔認得老細個樣嘅，因為點解咧？戴住口罩，到依家咩都冇啦，係嘛？我知原來老細係咁嘅樣嘅。嗱呢度咧就係我哋買粽嘅地方啦，買埋佢啊！哦，買埋佢啦嚇。豆沙啦，呢個係咩嚟㗎？正揀水粽啊！我哋次次都嚟呢度買㗎啦，係呢度好食嘅啫，係10蚊4隻，3蚊1隻。通常我哋一買就買8隻㗎，咁有時候揀水粽啊會買埋揀水嘅，係啊，阿老闆娘好開心啊！豆沙又冇揀水又冇。哦，剩翻1隻仔，俾個女食啦，買翻去。係啊，啱啱好20蚊8隻粽啊嚇！通常係咁嘅，如果有時候咧，其實而家越嚟越少啊。好多地方嘅粽。係啦，我哋買過好多地方嘅粽啦，就係佢呢度先得嘅啫，咁啊食到個嘴撩晒，冇錯啊嚇。2個半銀紙啫，甚至乎咧，如果可以咁講啊，真係為咗買佢嘅粽先至嚟翻嚟中市，都唔算過分㗎，真係㗎。係啊，其他嗰啲大同小異，唔會話爭得好遠嚇。但係咧呢度咧隻粽就得嘅嚇。
接落嚟我哋係進入呢個區域，今日好似冇咁墟冚喎，平時就好多車多人多嘅，咁啊可能有啲攤販佢搬咗去第度繼續做生意啦嚇。呢檔今日就變咗賣石橄欖喎，仲有嗰個叫做土鳳菱添。咁通常嚟呢條路咧，我哋有兩樣嘢買嘅，第一個係水果，第二個咧就係嗰個燒臘。如果係買水果咧，就呢檔啊，今日係賣緊士多啤梨嘅，唔買士多啤梨。金啊呢隻細隻啲啊，5蚊3斤啫喎，但係嗱呢度咧仲賣緊砂糖桔哦，仲賣緊砂糖桔添啊，個半。嗱水果我哋睇唔啱啊，一路屋企仲有芒果啊，我出嚟之前都仲食緊一隻，咁然之後就好似又冇咁靚。法坤燒肉就係我哋平時經常會買嘅一檔㗎啦。咁咧就好似未有特價今日，咁啊唔買啦嚇。嗱呢度繼續啊賣緊，哇花肉10蚊嘅，即係大肥嘅多啲嘅咯。咁啊仲有前面呢一檔我哋有時都會買嘅，睇特價嚇。咁啊呢個有時候咧控埋佢咧，老細先至會俾個特價你啊。老闆娘就係咁嘅樣嘅，原來抱住隻豬乜嘢啊？哦，手撕雞10蚊啊！嗱，佢係買緊燒鴨係嘛？呢啲咧通常我哋攞到翻屋企啊，都會重新再炒佢，或者加啲菜落去咁樣煮嘅。不過半邊燒鴨喎，收你幾錢啊？30蚊哦。住喺呢度嗰啲居民咧，一定生活好安好落嚟市場方便啊！跟住咧嗱，我見到前邊呢啲戶啊，仲有架車停喺度啊，停咗架細嘅車仔，哇！喺呢度爽啊！落嚟市場買餸，翻上想食嗰陣先買都仲得噶，又可以停架車喺度喎，就可以咧洗落米先至嚟買餸都得噶，真係爽啊！哦，一大盒30蚊。2斤，喂，該買嘅咧，亦都買夠啦。後邊嗰啲咧，好多都唔係好啱我哋買嘅。嗰度可能仲有雞賣。仲有雞賣啊！我哋過睇下好唔好彩，見唔見到有雞賣？再嚟，我哋而家係少咗，通常冬天會好啲嘅。就喺呢度買椰子，佢係開埋俾你嘅。嗰啲椰子汁咧，又攞個膠紙袋包住俾你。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攞翻去屋企煲湯啊，煲椰子雞湯，哇，正啊！餸咧，我哋又買齊啦。而家咧，亦都係時候去食飯。咁今晚咧，因為得我同我老婆2個人啊，就唔使咁大排筵席嘅，就去翻啲傳統少少，一路都想去嘅。又擺嘢啦嚇，燒鵝就擺嚟呢度，因為有肉，其他唔使啦嚇。唔使啦。粽嗰啲唔使噶啦嚇，已經包好晒啦。咁今晚咧，我哋去悅城路嗰邊就翠城食晚飯嘅。我哋終於停咗部車啦，萬都諗唔到咧，芳村停車都咁難啦，停咗半個鐘頭都揾唔到車位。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翠城食晚飯。咁啊，如果萬一冇位咧，唔緊要，我哋已經受到對面啦。明太煲仔飯咧係有位。嗱，呢個就係佢哋門口啦。我哋上嚟呢個翠城酒家咧，已經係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嚟啦。喺疫情嗰陣咧已經上嚟，咁但係咧嗰陣好似呢度變咗一個防疫酒店定唔知點嘅，咁啊全部封晒圍板，冇辦法啦。咁啊而家咧就終於可以試得到啦。又有撈雞喎，撈乜都掂喎，嗬！上2樓係嘛？上2樓。嗱，而家呢個鐘數咧差唔多6點，咁啊，咦有位喎，我哋上咗嚟啦，有位喎，窗口位嗰度啦，嘈咗啲喎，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我終於記住翠城酒家，因為咧同一個樓盤海珠區嘅樓盤個名係一樣嘅，我成日搞錯㗎啦。咁啊至於呢啲咧就唔係我哋同大家介紹嘅食物啦，呢啲係一度跳過出行力跳過。睇到咧燒鵝68蚊一例喎，咁啊再嚟就哇乳豬全體3、4、5半隻，咁就有啲拼盤啦。秘製金香肉係咪即係叉燒咧？因為同叉燒一樣價錢啦，都係48蚊。咁啊繼續翻就琴晚食唔到嘅乳鴿啦嚇，因為我哋今日都唔食啦。你想食咩話？燒排骨啊？咁我老婆咧就話想試下個菠蘿骨，菠蘿骨都好。仲有咖喱牛腩，我知道呢度都唔錯嘅。嗱，一個咖喱牛腩，嗱呢個就先放入購物車。咁啊繼續睇後邊先。
呢啲咧就係撈嘅餸啦嚇，撈花鱔啦、撈雞啦，各種都有嘅。仲有哇呢個葱西撈裙邊，應該係鮑魚裙邊吧嚇。咁啊繼續翻嚟後邊係蒸花肉、蒸雞松茸、蒸乜嘢？蒸牛肉唔係啊，喺邊度啊？佢啊呢度哇好多菜喎！哇！真係揾極都揾唔到咧。其實咧無他真係太多餸菜式啦嚇，各種都有。咁啊，隔夜涼瓜炆大羅非喎，呢個亦幾有心思啊！如果天氣再熱啲，其實幾好嘅。仲有鐵板牛肉啦，鐵板啫青豆啦，就係鐵板娃娃菜都仲有喎。咁啊，仲有乜嘢？仲有鐵板魷魚筒都係唔錯嘅，而且價錢唔貴喎，30零蚊。咁耐都未到啊！個老婆揀嗰啲菜式嘅嗱，上邊呢個係氹細路仔開心啊！如果咧同啲小朋友啊，一家幾口啊嚟食個生日便飯啊，咁咧呢啲就好啦。嗱，終於到我哋揀咗嗰幾個菜式裏邊啦。因為咧而家菠蘿上市靚，生炒骨菠蘿船呢個係第一個選擇嘅。咁除咗啱先嗰個之外咧，仲有個菠蘿骨都係唔錯嘅。哇！呢度啲菜式真係多啊！仲有呢個家鄉炒蠶蛹43蚊，菜心炒魚蛋都有喎，38蚊，真係好多喎！葱油淋鱸魚38蚊咋，你試着買啊都要10幾啦，係嘛？芥蘭炒豬頸肉或者紅腰豆浸菜心，虎皮尖椒，哇！好多菜式喎，真係嗱。到呢啲咧就係一啲威化果汁豬扒係嘛？你啱先講嘅呢個都幾好，不過就係菠蘿應該係同菠蘿骨價錢係一樣嘅，但係咧就好似菠蘿好啲，因為而家菠蘿當造啊。再要多一個咩餸咧？炒麵係嘛？哦，原來咧呢啲老牌餐廳啊都仲有呢啲酸菜魚啊、水煮魚嘅，不過咧上次食過就冇。風情牛肉啊，53蚊一例，好可以啊！嗱，下邊仲有香辣蝦喎，呢個係辣辣地嘅喎，得唔得㗎你？嗱，主食就唔叫啊，要炒麵啊，28蚊，甚至乎咖喱牛肉炒飯啊又得嚇。呢啲都係擺酒菜嚟嘅，發覺整個造型啊嘛，仲要。哇！咁快就上菜啦嚇，我哋仲喺度吹緊水，聽日去邊度玩？咁快上菜，而且份量超大喎。大到嗰啲菠蘿咧，真係點綴同埋點綴嘅，全部都係骨嚟喎嗱。我自己張筷子未食過，我叫佢睇下裏邊，我都有少少菠蘿嘅，都有少少菠蘿嘅，咩咁樣嘅。嗱，隔離台阿叔有個菠蘿生手骨，調味好好，唔會太酸，唔會太甜。咁然之後咧，個外邊嗰層漿咧係唔係話好鬆嗰種嘅，嗰啲味咧係吸得到入去。嗱，呢度仲有啲有帶骨嘅，啱先嗰兩個係冇帶骨嘅。嗱，呢啲骨好咪好食咯。係，我食嚿帶骨嘅。嗱，呢個，好香啊個炸到，咁啊肯定係走過油嘅，走完油咧再上嗰啲醬，咁咯，仲聞到嗰啲炸嗰陣嗰啲肉香味。好開胃，真係好開胃。呢個就係一道開胃餸啊！試個菠蘿啦，試下菠蘿。好食喎！新鮮菠蘿嚟㗎，唔係嗰啲罐頭菠蘿嚟，應該冇乜必要啊，係嘛？晏就用罐頭菠蘿。啊，仲有洋葱啦，仲有青椒啦，仲有呢個真係呢個唔係叫青椒，呢個叫菜椒。我原先咧以為呢個係番茄嚟嘅，5顏6色，好靚，係咁啊！邊嚿啊？哦，個老婆話咧，嗰啲汁啊，下邊有汁嗰啲菠蘿咧，仲好食，係嘛？睇嚟咧，佢好滿意呢一道菜，而且咧佢有好處係，就算你今日食唔晒打包翻嚟咧，繼續食都仲好味，份量又夠大，好精緻咯，做得係啊，嘅俾一半咁嘅啫。有做型。通常都唔會有個真菠蘿喺度㗎，都係炒埋一碟咁就算。仲幫你咁。又係咧一道咧，餐牌上邊嗰幅圖片咧。係細過實物上嚟嘅一道菜啊！翻到嚟芳村就係有呢個好處啊！嗰啲嘢食咧份量絕對有保證。好，食下個炒麵先。今晚咧冇叫主食嘅，佢係呢種波紋麵嚟嘅。上邊咧大家睇見啦，係有啲韭黃啦，有芽菜啦，
跟住咧佢又配一個，我估會係豆瓣醬嚟嘅，未食過未知。今晚我哋叫咗味辣餸喎，嗬！啱先我哋落單嘅時候咧，個部長哥哥已經同我哋講啊，係辣嘅，我都好期待啊！呢度咧俾少少呢個辣醬，我哋好耐未食過炒麵。對上嗰次喺酒樓食炒麵，唔記得喺邊度？哦，呢個都係。哇，咁樣嘅喎，打開呢個，好靚喎。飄花咁樣。下邊仲有個花紋嘅喎。新鮮熱辣不如有啊！呢個配炒麵啊！而家呢個鐘數6點半，好似慢慢多起客人嘞喎。試下呢個先。佢呢個肉咧係有醃過嗰種嘅嚇，唔似話我哋廣東嗰啲好新鮮嗰啲肉片嚟嘅。咁然之後咧，辣真係非常辣。其實如果唔叫呢個咧，我哋係會叫嗰個石鍋牛仔骨㗎，嗰個都好食㗎。幾個客人都有點。跟住咧配埋呢個炒麵，哇！個牛肉都幾辣啊，你要小心啲啊！我啊試下個炒麵啦。唔知大家咧食炒麵咧，中意食邊種麵底嘅炒麵啊？你無非一個就係銀絲幼麵啦、鹼水麵啦，同埋呢種麵。咁我自己近期咧係中意呢一種麵嘅，因為呢一種麵咧佢冇咁容易搭住啊。但係咧，因為我以前炒過麵嘅嚇。但係如果你喺淥麵嘅時候咧，火候控制得唔好咧，就好容易炒起身咧，又會搭住，又或者唔熟，或者有少少乾乾地嗰種感覺嘅。睇下下邊油真係唔算太多喎嚇。嗱，如果你話令到佢唔會搭住，唔係好辣，我都識啊，我都知係點做。但係咧，如果自己喺屋企整咧，你要令到個油唔係太多咧，其實唔係咁易嘅。係，咁同埋咧，我自己一種好蠢嘅辦法就係點咧？你將啲麵攤凍咗之後，攞啲油撈咗佢先，撈麵咁樣啊，撈完咧再掟翻落去炒，但係咧就冇咗嗰種香味嘅，冇咗我哋出嚟外邊茶樓食呢種香味，而且咧你係冇辦法令到啲芽菜咧做到人哋茶樓咁嘅，咁啊所以咧食炒麵咧就真係要嚟茶樓啦。我上一次食炒麵，我記得係喺基樓下道嗰度食嘅，唔同嘅辦法食法啦嚇。呢個咧就似一個炒牛河多啲啊，好食過炒牛河，梗係好食過白飯。白飯就送咖喱。如果通常咧，啱先我哋喺決定呢度啲菜式嘅時候咧，有諗過嘅。如果我哋要咖喱咧，就叫嗰個牛仔骨再加白飯就咁咯。咁啊左右權衡過，不如試下炒麵。炒麵咧咁你唔叫白飯，唔叫白飯，叫唔到咖喱，咁啊所以要嗰個菠蘿骨嘅啫。我個老婆仲話緊呢個好香係嘛？係有少少辣㗎，真係，同埋啲肉係醃過㗎嚇。我中意呢款波紋麵攞去炒嘅原因咧，就係話有時候啊嗰啲鹼水麵啊，如果咧佢出現喺雲吞上邊咧，你係可以落嗰啲醋去中和佢㗎嘛。咁但係如果你攞去炒麵嘅話咧，嗰種鹼水味咧，如果有時候佢沖得唔係好靚啊，各種原因啦嚇，咁咧就會仲保留喺度咯。咁啊，我作為一個咁普通嘅食客咧，我就唔中意嘅。咁至於你話有咩專業術語要點樣啊，我啊唔識啦，係嘛？大把專家咧。咁至於呢啲麵咧，即使係喺我哋自己屋企炒咧，亦都係好辣，好容易就處理到㗎啦。喺呢個時候，我又要食多嚿酸甜骨。最難處理咩啊？芽菜啊！就梗係啦，最難就芽菜啊！夠個猛火啊！嗱喺呢啲大茶樓咧，佢啲芽菜咧呢個韭黃啊，就真係脆波波啦，夠鑊氣先得㗎啦，係咪？我屋企咧係唔係太容易做得到？呢個咧真係越食越上頭啊！佢又唔會話好乾㗎喎，咁啊真係好啦，夠啦嚇！接落嚟繼續試下呢個辣牛肉。呢個辣牛肉咧，啱先我食過一嚿，食完之後咧，我決定將呢個擺喺最後啦，一定要食多幾碗炒麵先食佢，因為咧佢會令到你啲味覺咧就唔見晒咁滯嘅。佢哋用油唔算好多，就算呢一道菜咗，最初我好擔心佢全部都係油。啱啱我食嗰陣時候咧，我老婆仲講緊我上一次喺對面街嗰個食嗰個叫咩啊麻辣燙定唔知咩啊，哇辣到咩咁啊！跟住個肚確實有幾日唔舒服嘅。咁咧，所以佢叫呢道菜咧，我有少少戒心嘅。但係後尾諗一下，應該唔會話好多油嘅，因為應該出問題就係嗰啲油。嗱，上邊有啲辣椒乾，啲辣椒乾其實我 OK 得嘅。咁啊仲有牛肉，咁就簡單下邊有啲芹菜、辣椒乾，就係枝魚，係喎。正如先頭所講，牛肉係醃過嘅，咁啊幾嫩嘅。咁
咁啊輕輕走個油應該係有少少硬質，但唔算話好硬。辣嘅就肯定係辣㗎啦嚇。至尊菜啊，係。啲配菜都好辣，好辣。食到薯薯聲。你特登點嚟就係打包翻俾個女食，佢實食嘅今晚。我女最中意食呢啲啊，咁我幫佢食多件先，食多件好啦真係。咁咧，老婆教落啊，可以食件菠蘿頂辣。仲有啲花椒啊！嗱，而家呢個鐘數咧，差唔多7點鐘，咁個餐廳咧已經坐滿人㗎咯喎嚇，幾熱鬧。睇嚟咧，觀眾呢個推介確實係唔錯嘅。你睇下，嗱，最終埋單咧137蚊啫喎，真係超抵食啊！咩話？仲有10蚊現金券，睇下。滿100可以減10蚊現金券滿100，仲要又減10蚊啊！我用到係1個月有效，即係4月18號。咩啊？個老婆喺度打緊包啦嚇！呢個咧就份量最細嘅，但係咧食得唔算太多。呢個麵咧我食咗好多，我好中意食。咁啊仲有個骨係嘛？係啊，咁大隻，好大咯。你睇下，仲有紙邊有咁大啊？係咪？可以啊，做得啦，點啊？嗱呢個咧就係我啱先所講嗰個琵琶鴨啊，上邊呢一個乾身嘅。咁啊55蚊應該係半隻嘅，我估冇人一隻啩嚇。次次咧我哋去趁墟嗰啲鴨嘅，咁啊呢啲咧靚啲啦。哦嗱，原來咧朝頭早咧仲有早茶飲嘅喎嚇。朝頭早7點半開始啊，啱先我哋問過經理，嗱8點半就開始供應，仲有特價蛋撻添喎。先咧我哋講個琵琶鴨啊，29個8啊，怪唔得啦，咁多台叫。嗱好啦，我哋又食飽飽啦，30蚊有找啊，30蚊有找嗰隻鴨抵食喎嚇。即係你話同我哋廣州嗰啲燒鵝比，咁你唔能夠咁啊，你加嗰個0啦係嘛？芳村係好生活啊，不過真係好難得，今日我哋嚟到咧，竟然係停唔到車嘅。哦，係啊，啱先都見到啦，早茶11點前埋單800折，仲有燒鵝瀨粉9個8一份。星期一到星期售完即止8點供應。芳村好生活啊，就係唔知點解今日停車咁難嘅啫，停咗好耐都冇車位。可能好多人好似我哋咁咧嚟到芳村飲飲食食啦，唔排除呢個可能嘅。好啦，咁啊今日影片到呢度為止啦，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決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